奇布伊為什麼星源要戴眼鏡？認真冇啊！嗱，安妮曼願頂，天姐，你俾啲咁嘅嘢我。嘻嘻，奇布伊美語加瞄3分鐘。Stream Element 追蹤星源國 X URL 咩啊？點解啊？太仔小圖騰大草原。唔係呢隻啊嘛？太仔小圖騰感謝奇布伊。太仔小圖騰美語加鴨3分鐘。賽就多年年等星源打出。安妮曼願危。咩話？太仔小圖騰哈哈哈哈哈哈哈。應該唔係好大啊。太仔小圖騰咩話？咩話？太仔小圖。Bruh. 唔係呢隻咩話？No！ No， 喂，得翻我哋兩個。咩啊？唔係啊嘛？太仔小圖呢隻太仔小圖騰大草原。呢隻唔係 OK 咩啊？太仔小圖騰呢個回合係自虐題。太仔小圖騰。Oh no！ 我哋唔同啊，唔係我度。就翻一隻啫喎，就漏。我輸咗3加，3加都食喎，咩料啊？輸3加亞喵鴨。咩事啊？咩啊？啊！俾啲靚牌。爸爸，我有你需要嗰啲牌啊！奇布伊你的喵呢星源。去邊度啊？認真嘅。你唔揸嘴咧，我打多隻俾你啊！咩啊？安妮曼願呢張牌真係。我自己嚟啦，我自己嚟啦。喂呀！你真係叫我做啫，我唔要啊！但係咩啊？太仔小圖騰我笑到。哎呀！咩啊？你話下？哇！安妮曼願有人就嚟要中風 ，face blue smiling face blue smiling。吓！我死咗咯！安妮曼願呢度好恐怖，我都係走先。你走咩？你同我花入嚟啊！我，你同我花入嚟。我哋要邊好啊？大家呢邊點會啊？太仔兩邊都要好冇？Elements 追蹤星源 YouTube URL 啊！我由25000變翻7000嘅。太仔小圖騰度。太仔小圖騰表情符號無言。太仔小圖騰大草原。哇！佢搶降啊！你收我點啊？喂！太仔小圖騰。太仔小圖騰。喂！太仔。吓？啊？唔緊要啊，我死咗落去。小圖騰係米尼捷運器已經用係第一局度，仲要俾埋捷運器替身，搞到你而家冇運氣用。太仔小圖騰 OH， 太仔小圖騰 O， 賽就多年嚟我送咗星源走。係你送咗我走。你又犀利，好。小圖騰大草原。好。阿啾，哎呀，濕晒啦，我流汗啦，點算？